傳聞喺中山有一間超誇張嘅海鮮火鍋，一上菜就全世界都嚟搶呢啲巨大海鮮。我呀，隻蝦同埋佢個煲有啲木啊，而且勁新鮮，一嚟有啲頂到喺個刺嗰度跳嘅啫，但係佢入開個櫃都唔跳。今日就帶大家見識下我體驗過最高端海鮮火鍋。之前我喺網上咧就刷到過好多次呢間店，終於都忍唔住夾晒我成副身家過嚟試，個都話佢哋嘅獨特之處就係有好多巨型海鮮。哇！你睇啲生蠔大隻到，蝦嚟啦！哇！咁大隻螺絲蝦，嚟攞住先啦，如果唔係就冇啦。好。過嚟條蝦，嚟真係有谷，好，真係新鮮喎，新鮮睇得見喎。每一樣海鮮嘅尺寸都同阿肥仔條底褲一樣，加大碼，小青龍喺度變咗大青龍，大生蠔就變成巨魚，肥生蠔最基礎嘅蝦都係大隻爽脆嘅紅蝦，連瀨尿蝦同羅氏蝦都係大隻又爆膏，甚至長腳蟹都係2位數就食到。我食過咁多次火鍋，真係第一次見到啲海鮮好似流水席咁一直上，但係啲人呢一直搶，你想攞到啲唔新鮮嘅，仲爛過上天啊！好瘋狂啊！我哋食火嗰啲嘢咧就出咗名嘅新鮮，你一唔新鮮咧，真係捉底裏邊就睇得出你嘅。為咗每種海鮮都可以搭配到自家嘅口味，我哋索性將5指無肚湯底嘅冬瓜盅、綿滑米香嘅粥底火鍋、酸辣過癮嘅冬陰功鍋、辣得夠爽嘅麻辣火鍋都食均晒，最後總結出將啲魚同埋啲牛肉冚唪唥放落啲粥底度滾一滾，爆你神仙見到都企唔穩，特別係嗰啲脆肉丸啊！好鮮啊！即係喺中山同埋其他地方食嘅脆肉丸係完全兩個品種㗎。哇！佢哋呢個又脆口又有嗰啲魚油香，好鬼死正。生蠔同配嘅最佳伴侶就係冬陰功鍋啦，食起身夠鮮掂得嚟，啲味道又唔會好寡，夠過癮。好得，冇鮮味。啲你生蠔啊，呢啲係冬瓜盅，我覺得先係呢度嘅隱藏大 boss。無論你放乜嘢落去，都會激發到呢班海鮮嘅鮮甜爆汁啊！但係首選就一定要放蝦，你睇下肥仔食到個衰樣咁就知啦。唔啱我。你佢本身已經好掂啊，呢個冬瓜盅湯底加大份更加掂。我又識諗翻起同佢中山佬打茄輪嘅店啊！阿芬生唔係軍安嘅咩？中山都有。你死啊你！度度都有個。但係最值得表揚嘅都係佢哋海鮮嘅新鮮啊！我話佢哋真係脆嘅，聽到呱一聲，入邊啲肉係鮮甜到不得了，大條爽脆嘅沙蟲，又嫩又鮮嘅鮑魚，甜度爆表嘅蟹肉，我根本都讚完啊！我只能夠講呢一餐真係食得瘋狂，食得放肆，夠晒爽啊！好近順德㗎咋？哦，啱啱食嗰陣咪有個運貴過嚟，超級快。如果學得佢咁，又品種又砌啦，啲嘢又大啦，而且佢又新鮮，俾你睇到佢跳跳扎。人哋咧可能得1、2樣大啫，佢啊樣樣都大。我最中意大㗎啦，我都最中意大啊！我都中意大。你要大咩？你我知啦，你個肚腩大